早晨，琴日咧，我哋喺診所裏邊咧，就有個女士咧，佢就話佢有個朋友喺個跑山嘅訓練營裏邊訓練班裏邊，個教練就同佢講，其實咧就拉筋咧就冇乜特別用嘅，咁啊亦都冇實證咧話拉筋有作用，唔對於運動咁咧就當然啦，佢提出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就覺得好愕然啦。咁啊，我哋聽到都愕咗然啦。咁點解會話即係拉筋冇作用咧？咁我哋今日就嚟探討下呢個問題啦。咁喺30年前，我仲係10幾歲中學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問過體育老師喎，喂，其實我哋拉筋有咩作用咧？其實有冇用嘅咧？因為點解咧？喺嗰個時間咧，我覺得拉筋又好鬼痛啦。咁其實我又唔知點解要拉啦。咁通常老師就會講咧，拉筋就可以減低運動時嘅受傷嘅機會率。咁但係咧，我又唔係好同意喎。因為點解咧？我自己嘅運動，我從來冇由運動裏邊咧，因為唔拉筋而受傷嘅喎，即係或者痛喎。因為我嘅運動本身就係踩單車，咁所以咧就我喺我當時嘅認知，我就會覺得咧，喂，即係拉筋喺我嚟講又痛又唔舒服，咁拉嚟做乜嘢咧？又冇乜話可以直接提升到我運動表現。咁好啦，個事隔30幾年後啦，咁我而家咧就有個比較好啲同埋全面啲嘅解釋喺呢一方面嘅。其實拉筋係有用嘅嚇，喺我而家嗰個結論就拉筋有用嘅。咁陣間我哋先再討論翻點解我同運動教練即係喺呢一度都會有一段時期會覺得拉筋冇乜用啦嚇。咁首先拉筋有啲咩作用先？咁我哋啲肌肉咧，其實咧都會喺通過不停嘅動作收縮、重複收縮或者好大力嘅收縮底下咧，佢就會繃緊咗嘅。咁呢個係我哋腦神經嘅反應嚟嘅，因為我哋好出力咁樣發力嘅時候，抽一個好重嘅嘢，我哋個大腦會俾好多息路落我哋嗰啲肌肉度，然之後做個收縮噶嘛。好啦，咁一係就係重複性嘅動作，一係咧就有一個好大力嘅肌肉收縮都。呢啲咁嘅動作過後咧，其實我哋嗰個肌肉咧都會繃緊咗嘅。原因就係我哋個大腦咧過度地去刺激個肌肉，咁我哋個大腦 relax 唔到，咁所以咧有一部分人咧，其實嗰個肌肉咧，佢喺做完呢啲動作之後咧，就有個長時間嘅繃緊。咁肌肉繃緊會有啲咩壞處咧？好啦，因為一個我通常就會用一個拳頭嗰個比喻嚟到講嘅。好啦，我哋如果想揸實個拳頭，我哋係放鬆晒啲手指嘅狀態之下揸實呢個拳頭咧，個力量就好大嘅。咁但係當我哋咧個拳頭含住咗嘅時候，大家觀眾都可以試下嘅。我哋再揸實咧，我哋係發覺好困難嘅，即係揸得冇咁實嘅。即係我哋如果係將隻手指擘開，再揸實去咧，個力係大好多嘅。咁呢個就同我哋個肌肉嗰個緊張咗之後去發力咧，咁你發唔發到一個好有效嘅好大嘅力量咧，係好直接有同一個關係嘅。即係當我哋個好似講老鼠仔咁，佢如果緊張咗嘅時候，我哋其實發力咧相對係冇我哋可以再放鬆啲再發一個力咁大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哋喺呢啲繃緊咗嘅肌肉度，我哋做下拉筋舒緩伸展 massage， 其實係可以將一個繃緊嘅肌肉回復翻一個相對 relax 嘅狀態，然之後就可以等待肌肉可以下一次再做一個更加有力有效嘅收縮。呢個就係喺力量方面嘅改善。好啦，另外一樣嘢就係當一個肌肉不停有繃緊狀態之下，其實佢嘅血液循環都會差咗嘅。咁因為我哋肌肉係一纖維嚟嘅，咁好似我哋沖涼嗰啲海綿咁樣嘅啫。其實佢可以有好多微絲血管可以索咗好多血喺個肌肉個纖維裏邊嘅。咁如果個肌肉纖維攣得好實嘅時候，等於好似將一條毛巾扭到好盡，攣到好實嘅時候，咁所有裏邊嘅液體都再穿唔到入過嗰個肌肉纖維裏邊。咁血咧其實就帶好多養分，譬如血糖啦，譬如氧氣啦，俾個肌肉去做燃燒作用噶嘛，產生能量噶嘛。咁如果你又唔俾血佢，咁佢點可能再持續地做到有效嘅收縮咧？咁呢個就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通過運動活動肌肉收縮嘅時候嘅情況之下咧，其實都會有乳酸分泌出嚟，而乳酸本身就如果聚積太多咧，肌肉就會疲倦，佢唔可能再令到個肌肉可以產生到有效嘅收縮，佢就變咗 fatigue，即係疲勞咗啦。咁同埋過度嘅乳酸積聚咧，其實都會損傷肌肉纖維嘅。
咁所以其實咧，啲乳酸係點樣帶走咧？都係靠啲好流通好高嘅血液去將嗰啲乳酸帶走，俾我哋身體其他部分去解咗個乳酸嘅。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唔做拉筋嘅話，又做好多高強度嘅運動、重複性嘅動作，或者拉到好重嘅 loading 嘅肌肉收縮，咁佢全個身體有好多繃緊嘅肌肉，咁亦都會影響嗰個運動表現。好啦，仲有一樣嘢就係一個僵硬咗、繃緊咗嘅肌肉、收縮咗嘅肌肉，咁其實又會令到我哋嘅關節動作會受限制嘅喎。咁好啦，有一啲運動其實唔係好受關節柔韌性低或者降低而影響嘅，譬如我嘅單車運動。因為我嘅單車運動，我哋都係縮埋個身，揸住個handle bar， 然之後就不停喺度縮埋隻腳、縮埋個 hip 喺度踩單車噶嘛。咁我哋喺呢一種類型嘅運動裏邊咧，其實咧關節柔韌性係咪好重要？唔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當時10零歲踩好多公路單車，但係我真係覺得其實我個髖關節咧，我個膝關節又唔係話好受限制，肌肉係有少少繃緊啊，但係又冇受傷冇痛。咁所以咧喺呢一類型運動度咧，又唔係好需要拉筋嘅喎。但係有一啲運動係必須要關節好柔軟嘅，肌肉好延展性好高嘅，譬如游水啦、游自由式啦。咁我哋游自由式嘅時候，我哋要舉高隻手去立遠啲嗰個。做一個好有效嘅蛙掌動作啦。咁如果你個膊頭拉唔高嘅時候，我哋成日都縮埋，咁佢其實游水嘅效率就會低咗嘅。咁所以，譬如好啦，我哋仲有啲譬如體操啊、跳舞啊，一啲譬如屋企打羽毛球或者網球，我哋個膊頭我哋拉唔到弓，做唔到好有效嘅好大幅度嘅動作，咁亦都會受限嘅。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喂，咁你話拉筋有冇作用咧？我就覺得好有作用啦。咁拉筋就係保持個關節嘅柔韌性同埋延展性同埋嗰個活動幅度咯。喺某啲同動作好有關係嘅運動係必須添嘅。好啦，咁我哋講咗好多拉筋嘅好處，對運動效能有幫助嘅好處。咁拉筋有冇對運動效能有降低嘅壞處咧？有嘅喎，因為如果我哋譬如喺一個好大力嘅拉筋之後咧，譬如如果肌肉嗰個收縮強度會降低咗嘅。譬如我哋如果壓腿壓好大力嘅腿，即係我哋咁樣放上嚟壓腿壓得好大力嘅時候咧，我哋後邊嗰個hamstring 嗰個 muscle 咧被大力拉扯，或者任何一個 muscle 被大力拉扯過後咧，其實佢一段時間咧佢唔可以做有效嘅收縮嘅喎，同埋啲肌肉都會痛嘅。咁所以咧喺一啲運動之前咧，其實我哋唔係好建議拉筋拉得好大力。咁你話咁可唔可以做熱身啊？咁熱身反而係冇問題嘅，但係熱身都有形式。咁熱身唔係用拉筋嘅方式嚟做，我哋熱身可能做一啲慢嘅帶氧運動，即係低強度嘅帶氧運動，做10零分鐘咧，令到你身體嘅血液循環增加啦，血壓增加啦，肌肉放鬆啲啦，然之後微絲血管放鬆啲啦。咁仲有嗰個帶氧功能同埋帶氧酵素全面嘅提升啦。咁嗰10幾至30分鐘嘅熱身運動又必須嘅喎。咁所以咧，其實拉筋咧，其實如果喺一啲高強度運動之前拉筋，其實唔係咁建議嘅。反而高強度運動之後拉筋咧，就可以減低疲倦，放鬆肌肉，增加個肌肉血液循環，然之後加快嗰個復原嘅。好啦，我哋再講翻頭先嗰個教練講嗰句説話啦。咁點解好似覺得拉筋係冇乜作用咧？嗱，首先第一樣嘢，佢係跑一啲咧超長距離嘅山路跑步嚟嘅，超過200公里嘅。咁超過200公里嘅山路跑步會唔會做一啲好極速嘅跑步動作咧？我相信咧，你唔會喺頭嗰10至20個鐘頭裏邊做啲好高強度嘅體能輸出嘅跑步咯嚇，因為通常200公里嘅起碼都要跑20-30個鐘頭噶啦嘛。咁所以其實我哋通常就會話，喂，既然你唔係用到最高強度嘅跑步方法，其實佢亦都未必會有好嚴重嘅肌肉緊張嘅喎。好啦，另外一樣嘢，佢亦都唔係需要最高強度嘅肌肉收縮。咁喺呢個情況之下，
再加上如果佢本身咧都係體能好高嘅，佢亦都唔係咁容易有乳酸累積嘅，亦都唔係喺高強度嘅情況做大量運動嘅時候，即係佢係一個中強度做好長距離嘅運動嘅時候，嗱，原來我哋發覺長時間嘅運動其實有某程度上都會產生一啲肌肉放鬆酵素嘅，你唔需要拉筋嘅。嗱，好多人你都可以試下嘅，譬如你喺行山之前，你可以做下一啲柔韌性測試，試下自己彎低條腰可唔可以手指尖掂腳趾掂地下，睇下嗰個柔韌性有幾高。你行咗幾個鐘頭山之後，你又再做翻呢個柔韌性測試，你會發覺咧，你係冇拉筋情況之下，你行咗幾個鐘頭山咧，其實個柔韌性會高咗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運動幾個鐘後咧，其實我哋身體會發放一啲咧放鬆嘅荷爾蒙，去放鬆我哋血管咧，放鬆我哋肌肉咧，降低我哋個身體個內壓或者嗰個血壓。咁呢啲荷爾蒙本身你唔使拉筋都會令到你啲肌肉放鬆咗噶啦。咁一啲超長跑或者超長山路跑，根本上就有大量時間俾身體去製造呢啲放鬆荷爾蒙啦。好啦，另外一樣嘢，佢唔會喺最初嘅時候做好高強度嘅跑步啊嘛。咁所以咧，佢亦都唔會咁容易產生一啲極度繃緊嘅狀態。咁仲有一樣嘢喎，大家都冇慳嘅就係普通一個人點可能無啦啦可以跑到200公里咧咁樣？咁如果佢本身都係一個天生嘅體能極佳嘅，冇嗰個運動神經極之優良嘅運動員嘅時候，其實呢一類型運動員又真係冇咁容易產生肌肉緊張嘅喎，因為人咧佢都有先天之分嘅，我哋會見到有啲咧。人咧佢先天性佢係運動天才嚟嘅，咁有啲乜嘢可以評價都係運動天才咧？首先佢心肺功能超強啦，天生。另外有啲人咧就係咧佢個神經同埋肌肉運作系統咧，佢係冇咁容易繃緊嘅。咁佢既然冇咁容易繃緊，佢咪可以做大量嘅訓練同埋運動而不會受傷咯嚇。點解有啲人會受傷，有啲人做同樣強度係冇受傷咧？就係因為其實佢天生個體質都可能有啲唔同嘅。好啦，咁呢樣嘢當然我哋無從證實啦。咁但係佢玩到200幾公里嘅跑步都唔係一個正常人啦，係咪？咁就所以其實可能佢有呢個因素，佢自己都唔知嘅。咁所以佢從來都冇肌肉繃緊得好嚴重嘅狀態，又冇乜痛症。然之後佢嘅呢一類型運動亦都唔係最高帶氧強度嘅運動。咁所以其實佢可能真係會好似我10零歲仔嘅時候，我喺嗰種運動都冇產生過任何疼痛受傷，亦都唔需要話最高強度嘅運動支出或者帶氧支出，咁所以就好似拉筋對於佢嚟講係冇乜作用。咁但係我會覺得就拉筋對一啲超強嘅人係可能冇乜真係好實質作用啦。咁但係一般嘅運動員其實都唔係嗰種體質嘅時候，佢真係透過運動會有好多肌肉緊張、疼痛、受傷、運動表現降低。對於翻我哋普通人嚟講，我哋其實覺得拉筋都好緊要嘅。咁亦都咁講啦，我哋處理過好多嘅痛症、好多嘅運動創傷，其實都係因為一啲不正常嘅動作或者唔自然嘅動作而產生一不同程度、不同形式嘅肌肉繃緊。然之後我哋放鬆咗嗰啲肌肉繃緊之後咧，其實佢哋嘅痛症都會少咗嘅。係啦，咁所以咧，我會保留翻呢個 sentence， 可能只係準確於對嗰個教練喺嗰種類型嘅運動，喺佢嗰咁嘅體質，佢哋真係覺得係拉筋冇乜作用，但係不能以偏概全咯。咁就係咯，我琴日聽到呢一個病人去咁樣提出呢一個咁樣嘅意見嘅時候，我就可以喺呢度可以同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啦嚇，咁啊俾大家一啲新嘅資訊同埋一啲新嘅觀點啦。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其餘關於運動創傷啊、痛症嘅問題咧，亦都可以歡迎留言啦。咁我哋可以逐一將你哋嘅問題咧，嘗試揾翻個最準確、最正確嘅答案，同大家討論一下啦。好，拜拜。